弟兄姊妹早晨嚇，我都熟咧，都要祝福大家嘅嚇。代表崇真會黃埔堂嚇向大家問安。我而家喺崇真會黃埔堂參與咧，即係侍奉主任牧師咧，就係我太太嚇吳雅婷牧師。咁咧，我哋喺嗰度喺今年開始學習夫婦咧，即係一齊去配搭去侍奉。亦都當然代表信義中神學院啦，向大家問安。其實咁多年嚟呢，即係可以咁講，信義中神學院或者崇真會，我哋都係共緊患難嘅。我哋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風風雨雨嚇。睇共患難，今日呢，我想同一思想就係呢個主題：共患難、共恩愛。對關鍵咧就唔係淨係個共，而係個對象。我自己咧係喺，雖然我係住大圍，但係我係喺18年底咧先至開始咧係學咧去踩單車嘅。之前我係好少咧識踩，但係唔識踩，即係唔常踩單車。邊個識踩單車嘅舉手？哇！邊個一個禮拜至少要踩過一次單車嘅舉手？嗱，我就係呢種狀態啦。我識踩，不過咧就唔關我事啊。即係要踩，咪租啲共享單車咯嚇。嗰陣時啱啱開始有啲共享單車。咁咧，但係咧，我喺18年底咧係開始好認真咧，即係想做運動係去鍛鍊身體，係去學即係用呢個做我嘅運動，好似而家跑步行步咁樣樣。咁我初學嗰陣時咧，個主要原因係因為有一位嘅都係崇真會嘅牧師，而家係牧師嚇，嗰陣時係傳道人，去挑戰我，去神擺得你喺大圍，如果你唔踩單車，你就浪費神俾你嘅恩車。佢講到咁嚴重啊！咁後尾佢解釋俾我聽，原來真係喺大圍嘅差唔多個單車嗰個路徑係最完善嘅，係去到上水，甚至去到元朗，係一個最完善嘅單車徑嚟嘅。好啦，咁啊跟住呢位弟兄嚇，亦都傳道人去一齊去學啦。我初頭由大圍踩去大埔咧，已經咧喘氣喘得好犀利，真係冇氣啦。我記得踩到去沙田，即係行嗰個隧道上嚟，我已經咧要唞啦。咁跟住再行到科學園又要唞，跟住又再可以去到大埔。但係咧呢位嘅弟兄咧，佢其實嗰陣時佢技術好好嘅已經，但係佢好耐心咧去等待我嘅墮後緩慢，甚至有幾次我係試過踩唔小心咧可以跌咗落地嚇，擦傷嘅時候咧佢都陪住我嚇，包紮好，然後教我啦，下次點樣即係學跌啊，即係踩單車要學點樣跌。可以咁講，由18年底到而家，我從來冇停過。跟住買咗自己嘅單車，然後跟住就用嗰個單車就一路喺度踩，去學去踩單車。到而家，我大圍去大埔係真係好少可，好小事。好多時我哋甚至係會踩到去上水，都唔需要唞氣，即係唔需要，唔係唞氣嚇，即係唔需要喘氣一啖氣嚇，唔需要喘氣即係一條氣可以咁樣去個半鐘踩到去上水。偶爾咧，甚至咧係會同依位嘅我叫佢師傅啦一齊咧。一個上晝咧踩到去元朗然後錦上路嗰度搭翻單車翻嚟咁就先叫就係開始喘氣啦，可以攰。我可以咁講啦，係呢位嘅師傅同我共過患難幫助我。如果幫助我去學過 unlearn 咗好多我其實以往以為識單車踩單車一啲嘅但係其實係踩單車嘅壞習慣，甚至係一啲好危險嘅習慣，譬如渣渣會。要即係嗌人會令佢，其實呢個好危險嘅習慣，要慢慢去重新去學習嘅時候，我今日咧先能夠咧可以一齊踩一個好遠嘅單車旅程去遠到甚至踩過深圳，去深圳去踩甚至踩成日甚至最長嘅一次踩到去元朗，又踩翻嚟
不過去上水啫嚇，都翻唔到嚟咁，即係仲未夠氣嚇，翻嚟大圍。但係咁樣係因為有人同我共患難，同我去學習 unlearn 一啲嘢，relearn 一啲嘢。嗰日我其實思想去話同耶穌，我哋話要學耶穌，係咪？我哋話耶穌嘅吩咐係要傳福音，但係我哋有冇試過同佢共患難？我點樣去學耶穌嘅榜樣？我點樣落實以耶穌嘅榜樣同埋態度去侍奉、去生活？每個老師都有唔同嘅自學方法，有唔同嘅態度，所以聖經教我哋，你為父有好多，即係你可能為師嘅有好多，但係為父嘅只有一個。佢勸我哋每一個嘅基督徒去學耶穌，我哋就同大家一齊思想點樣去學耶穌法。喺我哋今日讀嘅經文呢度，其實簡單嚟講係兩段嘅，1至6節，7至11節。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呢度嘅開始同埋結尾，第一節嘅開始同埋後尾嘅結尾，即係呢一段，有冇邊一個呢係重複咗嘅主題呢？嗱，你發覺時間關係啊，我只能講第一個就係講，我肉身受過苦呢，就與罪斷絕。喺第8節嗰度呢，就講咩啊？愛能遮掩許多嘅罪，係咪？即係停止去罪，停止去犯罪。嗱，原文個意思唔係指遮蓋或者斷絕，即係咁簡嘅原文個重複嘅意思都係 cease from sin， 即係停止喺罪惡裏邊。嗱，下一文會講到點樣去停止喺罪惡裏邊。但係至少喺第1節一開始就講到，佢話我哋就要用這樣嘅心志去裝備自己。呢個就係講緊第3章末耶穌基督點樣喺肉身受苦。呢個講明話我哋係要學耶穌喺我哋生命裏邊，好似同佢共患難，喺我哋呢個時代共受苦。佢話咁樣可以同罪隔絕嘅。個意思唔係叫我哋做個苦行僧，唔係做我哋即係攞啲嘢受苦嚇。最近有一個都幾恐怖嘅，印度有一個苦行僧啊，佢話連企咗10幾年，佢就要苦行結果隻腳壞死咗啦，影到佢隻腳壞死咗。唔係呢一種苦行，唔係呢種咁樣去苦待己身呢個苦行，但係要讓我哋係與耶穌嗰個生命或者佢自己嘅態度一同連結。即係換之，佢點樣面對不公義，我哋就要點樣面對不公義。佢點樣去柔和謙卑去服侍嗰啲不義對待佢嘅人，我哋今日又就要學點樣去柔和謙卑去面對服侍嗰啲不義對待我嘅人。時間關係，你可以翻去，你可以睇翻3章最尾嗰段，耶穌嗰段，呢度係一個以耶穌嘅榜樣，即係好似耶穌踩一輛單車，我哋就要學去咁樣去踩單車。點解呢？喺第6節，請大家同我第6節啊，唔該。呢度講佢之前係話，最主要原因係我哋要向嗰位審判活人死人嘅主面前去交賬啊！點解我要咁學啊？係要因為我哋要向嗰個審判活人死人嘅主去交賬。呢個主係指邊個啊？你得3個答案嘅啫，天父、聖子、耶穌、聖靈來充滿我嗰個聖靈邊個？係邊個？呢個主係指邊個？聖父、聖子、聖靈邊個？你又好唔係好清楚啊？你試下諗翻下頭先你背過嗰個使徒信經教會信條，嗰個教會信條咧，即係後尾有一句嘅，在那裏還要再來審判
生人和死人，嗰個佢係邊個？係耶穌基督嚟㗎，你記唔記得啊？我信耶穌基督，佢由童女瑪利亞所生，在比拉多治下受苦，由最後尾嗰度，在那裏還要再來，我哋盼望主耶穌再來，然後咩啊？審判生人和死人。原來呢個咁重要嘅認信呢，係嚟自彼得前書，呢個講緊耶穌基督。點解我要學佢嗰個模式開庫？因為將來就係佢去判斷我哋嘅生命有冇價值。所以第六節佢嗰個講話 according to man， 即係按住人嘅按住人，同埋 according to 靠上帝活着都係 according to God， 係按住人嘅標準，我哋面對審判嘅。但係按住上帝嘅標準，我哋係行善而受苦嘅。嗱，所以嗰靠上帝活着係指嗰死人傳福音嘅意思，就係嗰啲為咗耶穌基督學效耶穌受苦而殉道嘅聖徒，嗰啲係死人。將來有一日，佢都會俾上帝去睇。你按人被審判，你係被審判係不義，但係喺上帝面前，嗰個審判活人死人嘅主會宣告你係咩啊？你係忠心又良善嘅僕人。與耶穌一同受苦，佢就係挑戰我哋要停止過往一啲犯罪嘅習慣。呢個講話與佢共患難面對評價，就係常常提醒我哋有啲嘢以為自以為好啱嘅，但係我要翻返去，係耶穌先會仲裁我一生嘅好同埋唔好。我哋要不斷去衡量，要放低我哋一啲以為好啱、好嘅習慣，但係喺神嚟睇係冇價值嘅，喺耶穌嚟睇係唔重要嘅。我哋就要放低佢。就好似我話學單車，我以前覺得咧踩單車咧係要好謹慎咧，去握實隻手，同埋你望住前面嘅，即係望住前面，咁你咪唔會撞到人。原來係錯嘅。你踩單車最你要放鬆嚇，因為你要 flexible， 你要預備隨時路邊。第二，你係要望得遠嘅。譬如如果咁樣，我要望到提子嗰個對唔住啊，係阿傳道嚇傳道嚇嗰個，要望嗰個距離嘅，我先至可以調整到。咁但係我初頭係慣咗好緊去望近，好近，我係要 unlearn 呢樣嘢，我先至係放鬆望得遠。我哋信耶穌，我哋學耶穌就有好多呢啲咁樣，呢啲你話望得近揸得緊係咪好嚴重嘅罪惡呢？唔係，但係當你要學踩單車，呢個係一個好危險嘅習慣。同樣，當我哋信耶穌一樣，你未信耶穌嘅時候，嗰個習慣可能唔影響你，即係你好中意錢呢樣嘢唔影響你，係咪？只要你取之有道，係咪？但係當我哋跟隨耶穌嘅時候，你睇錢咁重要，呢樣嘢就變成影響我哋去跟隨神。呢個叫我哋要啦。要知道人嘅標準係咩？耶穌基督嘅標準係啲咩嘢？咁我哋就會慢慢，其實個生活心態就會越嚟越近耶穌嗰個生活方式。我知道大家開始做運動係咪？禮拜日係咪？身心靈一齊做運動，好好係咪？當你去學習要咁樣做運動，你發唔發覺有啲嘢有好多嘅習慣你需要放低嘅？你能夠行到呢步好困難㗎。你要放低咩啊？放低禮拜日唔可以瞓晏啲，係咪？你11:15崇拜嚇，喺比一般崇拜係晏咗9個字㗎嚇，你可以多9個字。唔係啊，我冇瞓晏㗎，我要早嚟侍奉啊！你要放低咧，去早嚟做嘢呢個心態係嘛？你要放低，要着得好四正，一定要好四正，咁你先至可以咧。即係改變咗，着得輕鬆啲 ，dress down 輕鬆啲，你就可以做到運動，可以同埋喺運動裏邊同弟兄姊妹一齊有團契，係一齊有支持。我哋要放低好多我哋自以為啱嘅嘢，當我哋跟隨耶穌。我自己最體會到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咪話喺黃埔堂開始參與侍奉嘅。大家唔知我幾大都好，都知道我望我1把年紀㗎啦，係咪？
但我喺黃埔堂，除咗講道服侍之外，我而家要參與一個大專生團契去做導師。哇！望落去仲細過我啲仔㗎啦嚇，即係我生得出啲仔。如果我生得出嘅話，我仔應該大過佢哋，即係佢仲係讀緊最細嘅中五嚇，最大嗰個都係啱啱大學畢業嚇，好細嘅一班人喺我嚟睇啊。咁我初頭咧做團契，我諗住就係去查經嘅啫，即係其實做咗半年嘅咋。初頭就係查經，但係慢慢發覺咧，其實佢唔係淨係需要我查經教導，需要花時間同佢哋 hea 嘅。其實原來而家年青人好中意 hea 嘅嚇，我依班啦嚇。所謂 hea 嘅意思即係團契係1個鐘就完咗㗎啦，但係跟住咧就會要 hea 喺個教會嗰度咧。即係玩 board game 啦，或者傾偈啦，或者食下嘢啦。我初頭覺得好無聊，喂，做咩翻嚟教會好似淨係對佢 hea？但係唔係，慢慢一路，我願意耐心去同佢 hea 嘅時候咧，我就聽到去揾工嘅掙扎，聽到佢哋開始去，原來要 warm up 好耐㗎，要 warm up 成個零2個鐘啊！佢就真會講到一啲真嘅嘢啦。去揾工好難揾，而家 AI 取代咗好多佢哋專業嘅一啲開頭嘅嗰啲嘅工作。有講到即係拍拖啊，其他嘅嘢。我想講嘅意思係，當我哋共生活，你唔好講話共患難，我就要開始 unlearn，即係放低我自己諗住以往做導師嘅諗法，由我要學佢同佢哋一齊。但係調翻轉，當佢慢慢同我接觸嘅時候，其實佢哋都 unlearn 緊一啲嘢，佢先學到我同佢分享，同埋唔止我，仲有另外一位導師同佢分享職場嗰個態度。其實佢哋喺我身上，喺我同埋另外一位嘅導師身上，我哋不斷去係，佢哋都會 unlearn。佢 unlearn 就係睇工作係 work-life balance 啊，我話冇㗎，邊有 work-life balance 啊？知你唔好俾個工作捽你，即係攞晒你所，你邊時有可能你工作嚟講數，你可以揾到份好工作㗎？你一定要蝕底啊！咁佢哋又係初頭好唔習慣，點解工作要蝕底啊？我翻嚟屋企，我有阿爸阿媽養，我有自己一間房，點解要蝕底？我要同佢分享翻工作嘅意義，咩叫喺工作裏邊去見證神？係有啲嘢你係要行多1里路嘅。咁調翻轉，我就要喺呢個過程當中，我點樣喺團契喺服侍裏面行多1里路？嗱，我用呢個做例子，我想挑戰大家，我哋要用耶穌一樣嘅態度去生活，我哋就要真係要同佢共患難。個患難你預咗唔係話唔好講到咁逼迫嚇，即係喺校園俾人欺凌嚇，你要有個鐵拳老師出嚟出氣嚇，你唔需要講到咁偉大，就係講去放低我哋一啲阻礙緊我哋跟隨耶穌嘅習慣。呢個就係叫共患難。共患難就係所謂同罪停止。你願意去跟隨耶穌，你好多一啲壞阻礙我哋同神關係嘅嘢就可以去停止。好，停止之後有一個好重要嘅應用嘅結果，就請大哥同我讀第8節啊，唔該，就係頭先嗰另外一樣嘢，最要緊嘅。嗱，驟眼嚟睇好似即係字面嚟講就係，喂，我愛你啊！即使你偷嘢殺人，我都繼續去咩啊？保護你係嘛？去停止你係嘛？即係唔好理啦！我愛你咁啊，你犯事我都保你啦咁。嗱，呢個唔係叫做遮掩許多罪嘅意思。遮掩呢個動詞咧，喺依度之外咧，就只係喺雅各書5章喺新約啊，即係雅各書5章20節出現過。請聽我讀嗰度嚇。我嘅弟兄們，你們中間若有人迷失咗真理，
有人使他回轉。呢個人該知道，使一個罪人從迷途中回轉，會從死亡中將佢嘅靈魂救回來，而且遮蓋許多嘅罪。嗱，遮蓋就係呢兩度，而且係許多嘅罪，就係呢兩度同時出現。所以但係如果用雅各書去解呢度嘅意思咧，就係呢度遮蓋唔係視而不見，而又讓到嗰個人去勝過修復罪惡帶嚟嘅一啲嘅禍害，同埋令到嗰個人可以喺犯罪嘅過程當中轉翻轉頭，換之簡單，唔再喺罪惡中生活。所以喺一個群體裏面彼此相愛，彼此去施予恩典，係見證基督幫助我哋勝過罪惡嘅明證。我頭先提嗰個，你即刻笑下，我估你都有睇到嗰套韓劇，係咪？即係特別係真係好睇嚟，真係一路鬧嘅，一路好爽嘅嚇。唔知你有冇感覺嚇？我喺度睇覺得好爽，欺凌人嘅人，跟住有嗰個人鐵拳嘅去欺凌翻佢嚇，等佢感覺到咧被人欺凌嗰種痛苦啊，又仲跟住仲捉佢坐監去勞改啊。4個少年犯恃住自己14歲啊，走去揾人運毒啊，跟住咧韞住嗰啲去欺凌嘅嗰個女仔，於是嗰個鐵拳教師就捉咗佢，韞咗佢入監入，同啲殺人犯韞埋一齊等佢傾。你用呢個武力咧，你的確可以停止到佢犯罪嘅，但係嗰個意思咧就係你嗱睇戲係睇下，實際係點啊？實際就好似洪水嚟。你起一條壩，冇錯，你起咗條壩，你係令到個洪水係咩啊？暫停，唔會湧入嚟。但係其實你係積蓄緊個洪水嘅力量，到有一日，個洪水個力量更加重、更加大嘅時候，佢會衝破咗嗰個嘅堤壩，而帶嚟有更大嘅災害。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你打到佢，等佢唔欺凌，佢只會學足一樣嘢。哦，就係今日我爭緊啲權力啫，啊，以説俾你蝦，係嘛？於是佢會日後大個嘅時候會繼續諗，我點樣攞更多嘅權力？意思我唔會俾人蝦，係嘛？意思我只會蝦人，唔會俾人蝦。你只係積蓄緊佢，培養緊佢，佢點樣繼續用武力去對付其他人？現實上而家國家就係咁，啊，誰大誰惡，佢就誰正確。但係其實帶嚟係覆水難收嘅彼此嘅暴力。點樣治洪水呢？以往的確係起壩嘅。最近你有冇留意到香港點樣治洪水？因為我成日行沙田，我沙田有一個公園裏邊呢，佢話整緊個工程。起緊叫一個叫蓄水池。香港而家其實有一個好大嘅，都幾惠及民生嘅工程，就係喺好多嘅一啲表上面嘅公園嘅地方咧，喺下邊刮一個咧儲水嘅一個空間，引啲水咧係可以入去唔知幾萬平方米咁樣嘅，你可以上網睇到。水係向下流嘅，治愈洪水嘅根治嘅方法唔係即刻阻住佢嘅漲啊，而因勢地嚟到將個洪水引低佢，即係佢自然會流落去噶嘛。然後係減慢咗去泛濫個速度，一個緩衝區。其實呢個唔係淨係香港，呢個係學外國好多一啲成日泛濫成災嘅一啲地方。與其起壩，咁我不如咩啊？掘低，引啲洪水落去下邊一啲嘅位置，係而家係成效係最好。同犯罪有咩關係呢？我哋要指住一個人嘅罪惡嚇，電視就教我哋以武制暴，係咪？但係耶穌嘅方法。係教耶穌嘅方式係教我哋咩啊？去愛一個人，令到嗰個人去回轉，翻轉頭。第14、11節就係話，甚至我哋用恩賜，聖靈俾我嘅恩賜，去彼此去服侍、
建立。彼得跟住講，即係換之係你要愛佢，同埋你要用恩賜去建立幫助佢。然後跟住佢講個恩賜呢，佢就講到講道同埋服侍，好似我而家做緊咁。我有人講道，咁佢要點啊？按住上帝嘅聖言去講，咁所以我咪按住個經文同大家解釋咯。有人服侍，佢就要按住上帝賜俾佢力量去服侍。嗱，問題就喺度啦，恩賜係咪淨係得呢兩種啊？嗱，如果就係呢兩種嘅話咧，邊啲人先需要去同人分享恩賜啊？啊，講道同埋服侍，你有冇機會講到啊？你有冇啊？邊個有機會講到啊？你去數呢度數埋，可能得4、5個，係咪？服侍啊，服侍多啦，但係服侍都係啲咩啊？頭先領詩嘅敬拜嘅，但係彼得要講邊個去做呢樣嘢？邊個要彼此服侍？邊個要作上帝恩賜嘅好管家？邊個？人。所以請你唔好誤會，11節嗰個係去舉例嘅啫，唔係指所有。佢要話，只要你係學耶穌榜樣嘅，你就係人人有一個機會，人人都需要去用神俾你嘅恩賜去扶持、去幫助別人。你係健康少少嘅，你就可以用你嘅恩賜去扶持嗰啲做下運動唔舒服嘅人。到佢身體好返啦，哇！真係識功夫啦，打功夫啦，佢就可以按返佢嗰個嘅恩賜去扶持其他做唔到嘅人。咁樣先能夠令到我哋呢個群體停止犯罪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因為我哋當我信耶穌，我要學耶穌嘅時候，好似頭先所講，我哋每個人都一定有一啲嘅罪惡嘅習慣咧，綁住咗我哋嘅。有啲人係怕鬼噶，有啲係中意貪錢噶，有啲人咧係中意權力噶，有啲人咧係可能有好多嘅成癮嘅嘢噶。但係嚟到教會，我哋就要學習坦誠，然後彼此去幫助對方，從呢啲錯誤嘅生活裏邊去咩啊？即係需要有人幫佢，讓佢喺嗰個生活裏邊去咩啊？轉翻過嚟，呢個先叫做遮掩許多嘅罪。而你願意咁做，唔係因為你有權，而係因為你經歷耶穌嘅愛。我舉一個例子，但因為我覺得最能夠去活現咩叫做愛能遮掩許多嘅罪。我中意睇戲㗎嚇，先排咪有套《九龍城寨》嘅，係嘛？大家有冇睇？龍捲風啊嗰啲嚇。鄭保瑞導演咧訪問佢嘅時候咧，佢曾經講過，呢個係其實初係嚟自網絡小説。佢一睇呢個網絡小説嘅時候咧，佢唔想拍唔知網絡定漫畫，好似係漫畫，有漫畫小説叫《九龍城寨》嘅。佢初唔想話，因為太多係黑社會，你殺我，我殺佢，佢唔想拍嘅，佢唔想再咁樣去即係好似教壞細路咁樣。佢話後期咧，佢當佢做資料搜集嘅時候，佢係睇到九龍城寨咧，原來有一個人嘅歷史，以至令到佢咧有一個真實嘅人咧做過嘅嘢，係以至佢願意咧去接拍，而將呢個人嘅一啲嘅經歷咧就套咗落咧龍捲風呢個小説人物身上。咁個真實人物就係叫潘寧卓 Jackie 潘寧卓。呢個係一個英國嘅女仔，60年代就嚟咗即係嚟咗香港去宣教，係一個英國嘅基督徒女仔嘅姊妹。咁佢係英國人，但係佢嚟到呢度，佢就好認定神係要去喺呢度咧係去做宣教。咁於是咧係一個單身嘅女仔，佢結果決定就住咗喺九龍城寨，就喺裏邊去住。而透過佢出去九龍城咧，有啲學校，因為佢英國人啦，而且佢係攞咗個大學嘅有一個教授英語嘅證書，所以好多嘅學校願意去請佢一個嘅本地即係英語嘅人去教
學生英語，所以喺嗰度呢，佢就可以賺到錢。但係賺到錢，佢就用個錢呢，就愛住喺九龍城寨，就喺嗰度呢，而且係用佢錢咧去幫助裏邊嘅人去信耶穌。佢甚至喺裏邊呢，就開咗一個叫做好似青年會，好似我哋啲俾青少年啲補習社，唔係一啲嘅補習地方，即係俾佢入去 hea 嘅。佢買咗啲康樂棋啊，又買咗啲即係少少嘢食啊，有乒乓波台啊，就希望啲青年人嚟呢度學呢，就唔會咧去學壞。嗱，唔好睇到睇套戲咁浪漫。大家有冇邊啲人係去過九龍城寨嘅？請你舉手。真係入過九龍城寨。你真係入過你就知嗰度係一個咩啊？唔係淨係污糟啊！喺最點啊？品流複雜，即係毒品嗰啲係好多好多黑社會，就係因為三不管英國殖民地又唔肯管所以裏邊係好多啲黑社會罪惡勾當嘅地方。喺嗰度真係咧死咗係冇人理嘅，唔會有警察會理嘅。但係佢就喺嗰度就去傳教，佢就開咗個青年會。咁跟住開頭呢，甚至呢係招啲青年人入嚟聽佢講一邊道先，然後跟住就俾佢喺度玩。於是好多人喺度玩，但係結果有一日，個青年會咧俾人打爛咗，即係嗰個地方俾人打爛咗，而家成個地方俾人抹咗啲糞便喺成個間房裏邊。佢好傷心，佢知道呢個呢係一個佢。之後大家好快就知啦，係一個黑社會嘅朋友，佢平時有接觸佢嘅一個朋友嘅所謂嚟嘅，就係阻止啲青年人繼續去，以至去黑社會去收多啲人。佢係帶頭做咗呢個破壞，但係破壞成咁喎，你有冇想像啊？破壞成咁喎，成間屋有糞土喎。成間屋變咗個廁所喎，所以佢好傷心，諗住就放棄。但係佢就係諗起耶穌嘅一句，佢祈禱諗住走啦，就唔想再喺度。可能去第二度宣教嘅時候，佢諗起耶穌佢講過，有人打你嘅左面，你要俾埋右面俾佢打。咁於是佢睇呢個係似乎係神叫佢繼續留喺度。於是係佢後尾再揾有另外一個一位吸毒而走翻嚟嘅姊妹，就同佢重新清潔個青年會。咁但係清潔完之後，佢繼續辦，佢都好擔心，繼續辦會有咩啊？會有繼續再有人嚟搞亂噶嘛？咁佢好猶豫嘅時候，佢就識到另外一個嘅有毒癮嘅年青人，都係有黑社會背景嘅年青人，佢叫 Vincent。咁呢個 Vincent 呢，就冇嗰個另外嗰個黑社會咁衰嘅，佢就知道呢個係好人嚟嘅，唔係嚟即係唔係即係唔係英國嗰啲嘅探子嚟嘅。於是佢就話：好，如果你再開，我會揾我大佬嚟保護你呢個地方㗎，打嗰啲咧喺處搞亂嘅人。咁潘寧卓咧一口拒絕咗嘅，因為黑吃黑唔得，唔得。咁反而咧只係咧你唔可以揾你嘅黑社會嚟幫佢手，反而咧就建議阿 Vincent 就跟住佢一齊，即係只要同佢一齊喺青年會嗰度，跟住佢一齊出去傳教。總之跟住佢。咁結果咧就真係好多嘅其他嘅人為咗咧驚咗呢個 Vincent 咧，就唔再咧去搞呢個青年會。咁反而就一開頭就呢個 Vincent 同佢一齊去祈禱。點解要提呢個 Vincent？因為去到後期去講翻，即係要潘寧卓去講翻呢個見證嘅時候，呢個 Vincent 已經變咗一個40幾歲嘅中年人。就換言之，即係佢係後尾真係信咗教，洗咗禮，然後帶咗佢好多僆去信咗耶穌。
然後係成立一間教會，就同阿潘連卓一間教會呢。咁喺嗰度繼續係去傳福音，戒掉咗食鴉片、吸毒。佢甚至帶咗有另外一個叫阿賢，仲有好多其他人離開毒癮。如果真係離開黑社會，去做翻一啲從良嘅工作。佢而且佢咁樣持續嘅愛呢位 Vincent 同埋周圍嘅人，係帶咗好多好多女士同埋男士唔再吸毒，又過翻一個正常嘅，即係正正常常嘅生活。呢個見證呢，你可以上網睇嘅，就係德蘭修女潘寧卓，你可以揾下，即係香港嘅德蘭修女潘寧卓啊，喺香港01嘅報章呢去報導呢件事，因為係佢不斷，你睇愛由60年代至到90年代，其實我冇去過嚇，但係我好記得我細個有行過九龍城寨，一行過浸除我就想走噶啦，係有浸除嘅真係。我就好驚，就想走噶啦。但我好難想像一個女人喺嗰個裏邊住咗成3年，係直到住到92、93年，係成個城寨拆嘅時候，佢就你喺網上面都揾到佢嘅見證，就會講翻佢個見證。佢過往30年喺呢個區做到好多嘢，佢嘅愛停止咗好多黑社會人繼續犯罪。龍捲風做嘅嗰個幫嗰個男主角俾碗飯俾佢幫助佢，呢個就係呢個潘寧卓其實一路做開嘅嘢，幫助一啲人停止去犯罪，佢用佢嘅恩賜，用佢講道，用佢服侍嘅恩賜去帶領我哋。當我哋能夠共神俾我哋嘅恩，共神俾我哋嘅愛，我哋原來係可以停止到好多嘅罪惡，繼續做落去。所以如果佢係潘寧卓去面對嗰個欺凌別人嘅嗰個同學，肯定係不斷去喺監獄去探訪佢，因為唯有愛先能夠令到一個人唔再有苦毒，唔再有尋仇，唔再為自己去打返別人嘅呢種嘅衝動。如果係潘寧卓，佢應該見到嗰個女仔喺網絡上面散播留言控訴老師，講大話控訴老師嘅嗰個女仔坐咗監嘅時候，佢不斷去探訪呢個女仔，又曉得從以往俾其他一啲貪污嘅老師欺負嘅不公義當中，佢願意走返出嚟。我好鼓勵大家去睇呢套劇集㗎。不過請你問下，如果係耶穌，耶穌會點做？呢個角度，因為呢個提醒我好多咩叫愛能遮掩許多嘅罪。潘寧卓做咗一啲好偉大嘅嘢，但我唔係需要一定學佢要做到咁偉大。我只要需要喺呢個嘅團契，喺我哋呢個群體，可以幫助一個做緊人哋小三嘅一個姊妹，佢願意離開嗰個嘅小三嘅關係，去走返條正路，接納自己，只會幫到一個成日以為自己好慘，全世界虧欠咗佢嘅一個嘅弟兄或者姊妹，去睇到神點樣恩待佢。呢個就係上帝得着因住耶穌基督得着榮耀嘅一個機會。佢最終係咩啊？我哋咁樣就好讓上帝喺凡事上，呢個凡事係喺甚至喺各樣嘅小事上，因住耶穌基督得榮耀。由於咩完全啊？直到永遠阿門。我哋能夠敬拜榮耀佢，就我哋能夠同耶穌共患難，按住耶穌嘅方式去幫助人離開罪惡。呢個就係最榮耀神嘅方式。望下你側邊嗰個人啊，見到佢真係個個都係良好公民，係咪？其實佢好多罪惡㗎，其實佢好多需要你幫助佢嘅地方㗎，好需要你愛佢，又幫助佢去離開嗰啲罪惡嘅地方㗎。
求主幫助我哋，我哋人人都有呢個嘅恩賜，我哋人人都可以去彼此服侍。除咗講道恩賜、服侍恩賜，仲有好多噶嚇，捐獻嘅恩賜啦，係咪？仲有咧，有好多恩賜其實傳道人係冇噶，係嘛？捐獻嘅恩賜係冇啦，係嘛？我哋傳道人咁窮，係嘛？係你哋先有噶嘛，係嘛？啊，捐獻嘅恩賜啦，仲有咩啊？行政嘅恩賜啦，即係搞會計啊、治理事嘅恩賜啦，仲有咧，探訪嘅恩賜啦。啊，傳道人係會探訪，但係必探到咁多人啊？係你去願意去接待、去探訪嗰個人，你就可以讓佢有一個孤單失落嘅地方走翻出嚟。求主幫助我哋與耶穌共患難，與我哋身邊嘅群體，由自己嘅教會到我哋身邊嘅社群鄰舍，去共神俾我哋嘅恩同埋愛。咁樣喺個炎熱嘅夏天，呢個世界會少啲，我唔敢話冇嚇，就係少啲怨恨，少啲罪惡。我一同祈禱告。天父啊，今日呢篇嘅道呢係一個好難講嘅道，因為自問孩子都係好多掙扎，都係學緊。因為呢個社會實在好多令我氣憤嘅地方，好少令我憐憫嘅動機，所以我哋要翻返去你個，求你俾我哋有重新有你嗰種面對罪惡眾生嗰種嘅憐憫，嗰種愛，去愛自己，讓我哋離開我哋過往一啲固有嘅一啲錯謬嘅睇法，去同我身邊人去愛，去幫助，去鼓勵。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奉主耶穌名求，阿門。